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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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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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t's never, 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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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 gonna happen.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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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 don't think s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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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t's never, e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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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 gonna happen. 大家好啊，我係基奧阿妹。香港國際機場嘅2號客運大樓終於正式重開啦！今次我哋出發去台中，咁啱坐香港快運，可以用到全新嘅 T2嚟辦理登機手續同埋寄行李。親眼見到新裝修嘅2號客運大樓，視覺上真係有種被震撼嘅感覺。特別係中間離港位置有個巨型嘅水族館 LED 裝置，現場吸引到好多人喺度影相，當然包括我啦。雖然出發之前我哋一早已經喺網上面做咗 online check in， 但因為去台灣嘅關係，去到自助辦手續嗰陣，始終都要有職員親眼望下我哋張入台證。寄好晒行李之後，就同朋友去食嘢先啦。T2呢度真係多咗好多餐廳，我哋行咗一個圈之後，見到呢個 food court 嘅早餐時段嘅價錢真係平到有啲唔習慣。估唔到今時今日嘅香港國際機場竟然可以用到20幾蚊就可以食到一個餐啊！雖然 Jollibee 呢個 pancake 包入邊塊火腿食落有啲乾，杯朱古力又唔夠麥當勞嗰杯好飲喎，但呢個價錢喺香港機場入邊食到，真係絕對收貨啊！食飽又影夠相，我哋正式入去禁區啦。入到去落扶手電梯，依然見到一個好靚嘅 LED 水族館嘅畫面繼續延伸落去啊！不過喺度要提醒下大家，千祈唔好掛住睇而唔記得咗時間啊！因為由安檢過關再去到閘口，至少都要預留30分鐘啊！中途又要坐無人駕駛列車去幾個站，先可以去到香港快運嘅閘口㗎，所以要預鬆少少時間。飛咗大概1個鐘零3個字，我哋就順利降落台中啦。呢個速度真係快過我喺屋企搭車入屯門啦。台中國際機場每日嘅航班都唔算太多，好似我哋呢段時間咁，成個入境大堂淨係得我哋呢班機降落。過關好似快到開咗綠燈咁。一出到去入境大堂，我即刻打開 Uber 個 app call 車去今次住嘅地方。撳完掣等咗20秒左右就有司機接單啦，再等多3分鐘，直情有部車出現喺我哋面前添。去旅行呢幾日發現喺台中 call 車真係超級快有車，我哋一行3人，每人都帶咗一個大篋，所以就 call 咗 XL 嘅車型啦。架車嘅車廂空間夠晒大，夠晒擺晒啲篋之外，我哋仲坐得好舒服添。坐咗半個鐘鬆啲嘅車程，我哋就出到去市區啦。其實台中3人房酒店選擇都唔算太多，我哋今次揀咗一間地理位置好方便嘅民宿，佢就喺台中西區嘅第6市場隔離，附近仲要係近期台中最熱鬧嘅勤美商圈，行街食嘢一應俱全啊！民宿呢間房都算幾大間，我哋3個人每人都可以分到1張雙人床。最後仲有1張偏大嘅單人床剩咗出嚟啊！如果瞓逼啲嘅話，呢度真係可以容納到6至8個人㗎。全間房最吸引我哋呢，就係有2邊大玻璃窗，啲自然光透入嚟，成個感覺真係幾 relax 㗎。至於啲細節位，張床都幾舒服，枕頭都好貼心咁供應咗2款唔同嘅軟硬度，每個床頭都有2個插蘇頭。同埋全間房嘅插蘇頭真係好多㗎，簡單開放式掛衣架就係得1個。如果冬天嚟台中住呢間房，要掛大褸外套嘅話，就肯定唔夠用啦。但佢另外嘅配套都做得幾好， WiFi 上網嘅速度都好快，部智能電視睇 YouTube 都唔會窒下窒下。門口嘅茶水間仲超級大方咁放咗10幾支水俾我哋，就連風筒都準備咗2個啊！洗手間同沖涼嘅位置做到乾濕分離，整體都好乾淨，重點冇異味，亦都冇奇怪嘅毛髮。房入邊仲擺咗一部抽濕機，不過如果換一部勁啲嘅空氣淨化機就更加完美啦。因為呢間房唯一嘅缺點就係
有一啲肉眼睇唔到嘅微塵。第一晚我同朋友都有啲鼻敏感發作啊，好彩第二晚就習慣咗，就冇乜事。民宿下邊大堂都有寄存行李嘅位，所以 check out 咗又未夠鐘去機場，都可以放低啲行李喺度，繼續去剩翻半日嘅行程㗎。另外想話，民宿下邊有2間唔同嘅便利店，仲有一間康士美添，補給真係好方便啊！喺度戴翻個頭盔先。接住落嚟講嘅行程有啲唔係同一日拍攝嘅，不過呢啲景點同埋餐廳全部都係集中喺台中嘅西區，所以我就將呢啲行程擺埋喺同一條片嗰度，一次過講晒俾大家知，咁大家就可以睇得順暢啲啦。離開民宿，我哋就出發去食到埗嘅第一餐啦。其實呢間餐廳係我頭先喺車上面即興喺 Google 揾出嚟嘅。原本我哋計劃食嗰間餐廳，因為出發嗰陣香港落大雨，飛機 delay 咗成個鐘啊。結果去到台中嗰陣，佢已經落咗場。嗰間餐廳轉頭我再講俾大家聽啦。不過唔緊要，好彩即興都揾到呢一間第一餐，都帶到一啲驚喜俾我哋。誤打誤撞嚟到嘅呢間餐廳係主打食牛肉麵嘅，一入到去就聞到一陣好濃郁嘅熬湯嘅香氣。見到呢度職員嘅年齡分佈，應該似係家庭式經營㗎。朋友就叫咗經典牛肉湯麵，個湯真係好清甜，飲得出真係用咗啲蔬果嚟熬製出嚟嘅香氣啊！而且呢度嘅湯仲可以免費添加，而我就揀咗拌麵啦，味道相對地比較清淡，但係出邊天氣30幾度，食佢反而覺得啱啱好喎。呢度無論湯麵或者拌麵，都有3大嚿都算厚嘅牛肉，牛肉味道好香濃，佢唔係炆到好軟腍、好鬆散嗰款牛肉，而係好有咬口、好有質感嗰種。不過美中不足嘅係，其中有一嚿牛肉就肥咗少少啦。另外碗入邊嘅紅蘿蔔同白蘿蔔都超級入味，而且好甜，好好食㗎。食台灣牛肉麵，當然唔少得要配埋榨菜同酸菜撈埋一齊食啦。如果好似我朋友咁食得辣，記得落埋佢哋嘅辣椒油。另外我哋仲叫咗拍青瓜，蒜蓉味道都好香，爽脆得嚟又夠晒消暑。另外叫咗碗柴魚蘿蔔湯，柴魚嘅味道好突出，裏邊嘅蘿蔔都好好食㗎，不過份量就有啲少啦。開咗個台灣胃口之後，我哋出返去大街繼續向前行。過馬路嗰陣，發現紅綠燈上面有隻恐龍，又真係幾得意喎。然後我哋經過一間71，係 Snoopy 嘅主題店啊。除咗門口同天花板有 Snoopy 公仔之外，鋪頭裏邊直情有個專櫃，放咗各種各樣嘅 Snoopy 商品。我哋3個雖然唔係 fans，入到去都望咗2眼，視線就即刻俾呢部雪糕機吸引住啦。台灣71限定嘅雪糕會因應唔同嘅區域而有唔同嘅口味。嚟到台中就用咗最出名嘅大甲芋頭啦。呢杯雪糕嘅芋頭口味非常突出，雪糕呈現咗天然嘅奶白色，證明佢冇添加色素。我同朋友都覺得絕對食得過。食完雪糕繼續向前行，見到原本我 book mark 咗嗰間餐廳竟然落完場開返門咯。呢間就係米芝蓮推介嘅副狀元豬腳啦。當時只係下晝4點幾，明明都未去到黃金食飯時間啦，門口已經出現咗人龍啦。一場嚟到，雖然個肚仲有啲飽，但秉承住飢餓阿妹嘅精神，我哋都決定買一份豬腳外賣，直接喺佢門口嗰度試下先。買完飛之後，足足都等咗15分鐘先有得拎㗎，可想而知佢哋嘅生意有幾爆棚啦。但唔知係咪因為啱啱落完場，第一批出爐嘅關係，首先我就覺得呢份豬腳嘅滷水味道好淡，而且佢嘅口感都唔算軟腍，都幾難咬得開㗎，好似炆得唔係好夠時間，仲未好夠火候咁。食完大家仲講笑，好彩到埗第一餐無緣食到佢，如果第一餐就中伏，真係幾掃興㗎。
等呢份豬腳要成15分鐘，我哋梗係唔會浪費時間啦。沿路呢條街其實有好多手搖嘅鋪頭，而其中一間就俾我 book mark 咗嘅就係呢間青山清茶啦。店員見我哋喺度研究個餐牌，就非常主動咁向我哋介紹佢哋嘅茶。不過我一早就睇中佢哋嘅海鹽奶蓋，我哋每人都買咗一杯。我就覺得佢哋嘅奶蓋質地都幾滑，同清茶嘅茶底都幾夾。不過作為奶蓋控，我就覺得如果佢啲奶蓋俾得多啲會更加好，更加正啊！食完牛肉麵、芋頭雪糕、豬腳，再加杯手搖，喺呢度我哋個口同個肚都要停一停，消化下先啦。係時候順便參觀下台中西區周圍好有文創感覺嘅景點。勤美呢一帶真係隨手影都有好多打卡位，就好似行下呢個轉角位咁，就見到呢棵開得好靚、好多紫色花冧嘅紫微樹。沿路繼續向前行，就會去到近年去台中必去嘅審計新村。本身呢度屬於政府審計部門嘅員工舊宿舍，依家已經搖身一變，成為全台中最有人氣嘅文創園區。呢度最出名嘅係每日都會有創意市集，由手作飾物、文青插畫，再去到自家烘焙嘅精品咖啡，食得落肚嘅糕點都有。週末嘅小攤檔仲會比平日多啲添啊！沿路仲有好多排隊嘅店鋪，就好似有泡芙店啦，同埋有一間好特別，可以幫你寄信俾未來嘅鋪頭啊！真係幾有心思㗎。行下仲會見到有人喺度 busking 唱歌，音樂配埋呢度嘅熱鬧，成個氣氛真係好有活力。最搞笑嘅係我哋喺一間鋪頭門口見到有個主人帶咗隻貓出嚟啊！隻貓仲要帶住副黑超添，佢乖到喐都唔喐，就好似專業嘅 model 咁樣喺度擺晒 pose。離開審計新村，附近有一棟自來水公司員工舊宿舍改建而成嘅文創基地，呢度保留咗舊建築嘅紅磚牆、古老嘅樹同埋懷舊感，活化咗一個文青氣息嘅空間，聚集咗一啲手作嘅小店、原創嘅品牌同埋咖啡店。入到去就好似時光倒流咁，真係四圍都有打卡位啊！如果大家都會去審計新村嘅話，都可以行過少少嚟埋呢個區域㗎。呢度唔似得審計新村咁多人，所以都幾舒服嘅。離開呢兩個充滿文創嘅地方，可以繼續去打卡嘅景點，梗係唔可以俾佢停啦。再行過啲就會見到呢棟好似美國西部公路電影入邊先會見到嘅復古建築。雖然呢度叫奶油飯店，但係千祈唔好行埋去同櫃台講你要 check in 房喎。因為呢度其實係一間賣牛油曲奇嘅概念店嚟嘅。呢個品牌其實喺台北民生社區已經好紅㗎啦。不過台北嗰度係行英倫西裝風，而嚟到台中佢哋就玩得更加大，直接整咗成棟大廈，將呢度變成一間超有美式復古感嘅奶油飯店啦。因為呢個景點最近都幾熱門㗎，入場嘅時候都有限流。今晚我哋去到前面嗰批人已經入咗去，我哋就喺門口等第二批先入場啦，大概都係等多咗幾分鐘。入到去鋪頭入邊，你就會見到呢層完全係冇賣嘢食嘅地方喎，取而代之係一個充滿復古感嘅洗衣房。入邊除咗見到有一排排洗衣機之外，仲掛住咗好多白色嘅恤衫。呢啲裝飾同擺設真係好有依家好興嘅 Y2K 風格啊！然後我哋行咗落去地牢嗰層，呢層就最得意啦。一落到去就會見到幾部升降機，每一部你都可以隨便撳掣，開嚟睇下裏邊係啲咩嚟㗎。就好似呢一部，一打開竟然係一個浴室，而隔離嗰部一開門竟然係好似哈利波特嗰種魔法火車嘅窗外景色。又係可以喺入邊瘋狂打卡啊！呢幾部升降機入邊有一部真係可以用到，而唔係淨係得打卡嘅功能，就好似玩緊密室逃脫入邊要揾啲隱藏嘅機關，先至可以去到真正佢哋賣餅乾嘅核心地帶啊！
未有得食嘢之前，先同你玩一輪遊戲，呢個過程都幾有儀式感。成功上到去呢一層，呢度最好嘅地方呢，就係你入到去裏邊，店員就會好大方咁請你食半塊佢哋最招牌嘅奶油曲奇啦。咬落去第一啖，牛油香氣都幾突出㗎。整體嚟講，呢塊餅真係幾好食。喺同一層旁邊有間神秘嘅房仔，入邊擺滿晒 CCTV 嘅熒幕同埋一排排嘅 locker。然後我哋繼續上3樓參觀埋。一行到入去，唔講以為自己去咗馬戲團主題嘅藝術館。最誇張嘅係中間竟然有一隻跳緊鋼管舞嘅大笨象雕塑，真係超級有創意啊！喺奶油飯店買完手信之後，我哋繼續向前行。嚟到台灣，真係無論點都要行下誠品啊！呢度嘅產品總係會揾到新鮮感㗎。咁為食嘅我，始終最中意行佢哋地牢嗰層啊！呢層一定有好多台式嘅美食、甜品店同埋特色嘅手信。行到嚟呢度，睇 Google 地圖發現，附近竟然有得食最近好 hit 嘅日式生冬甩喎。本身就諗住同朋友買幾款口味嚟試下嘅，點知一入到去，前面個大叔竟然連根拔起咁買晒所有咁滯啊！但唔知點解咁搞笑，佢唯獨買剩一個朱古力口味俾我哋喎，都唔知話好彩定係唔好彩啦。雖然試唔到其他嘅味道，但起碼都搶到最後一個啊！但如果行慢1-2分鐘，都會俾下一組客人買埋啊！話說幾個月之前，我喺東京一口氣食咗3間唔同嘅生冬甩，都有少少資格評論下台中呢間生冬甩嘅。老實講，台中呢間生冬甩咬落去，口感就冇東京食到嘅咁軟腍，佢係偏向似翻傳統冬甩嘅口感。不過佢中間嘅忌廉都幾夠滑溜，而且啲朱古力味都好濃，一咬落去就覺得好似飲緊好濃嘅朱古力奶咁。然後行翻出路口，就會去翻頭先有提及過嘅大街。呢間山賢良魚都係我 bookmark 清單入邊嘅。我哋一停低，店員就好熱情咁邀請我哋試飲啦。今次可以試飲嘅就係荔枝紅茶。我一飲就覺得已經好啱我口味啦，所以我就即刻買一杯大 size 嚟過下口癮啦。呢杯嘢真係飲到一粒粒荔枝果肉㗎。再繼續向前行幾個鋪位，就會聞到一陣好香嘅蛋香。原來有間雞蛋糕嘅鋪頭喺度啊！呢間雞蛋糕嘅造型都幾得意，係金黃色嘅小元寶。不過食完我就覺得佢嘅芝士味道唔算太突出，而且都唔識拉絲嘅。始終都係之前我喺台北寧夏夜市食過嗰間雞蛋糕好食得多啊！喺台中行程最尾一日，我哋11點 check out 之後，就去咗民宿下邊呢間全台灣都有幾間分店嘅12月食午餐。自從黃仁勳食過之後，呢間餐廳簡直更加紅啊！我哋去到嗰陣其實只係11點幾，職員話佢哋11點半先正式開門，但都超級貼心咁俾我哋坐低先，仲斟埋水俾我哋，叫我哋慢慢睇餐牌。呢個服務真係加分啊！呢度嘅裝修都算靚，而且啲座位好闊落，坐得好舒服。雖然個名話係私房菜，但價錢都唔算貴得太離地。我哋3個人叫咗2款粥，雖然每款粥只係叫咗1人份量，但每款粥都可以滗到4至5碗小飯碗㗎，份量真係唔算太少。其中一款叫咗土雞粥，上網見到話台灣嘅國宴都有用到佢，所以我哋都非常期待啊！一食個口，果然味道超正，粥底煮到好濃稠，飯粒又夠晒綿密喎，食到米飯同埋雞肉嘅最天然嘅甜味啊！最難得嘅係啲雞肉仲保持到好嫩滑。另外一款叫咗松露菇粥，食落就有啲似西式松露 risotto 咁，但完全唔會過鹹。松露嘅香氣非常突出，同時又唔會蓋過其他菇菌嘅鮮味。我哋都覺得2款粥都非常高質。除咗粥之外，佢哋嘅台式小炒同埋小食都好有驚喜。呢碟老皮嫩肉表面睇落好似巢掹掹，但食落裏邊滑到好似食緊豆腐花咁。
再配埋啲好似港式蒸魚蘸咗熟油嘅特製豉油，外皮索晒啲汁，真係超級好食啊！嚟到台灣一定要食水蓮，唔好睇佢好似油淋淋咁，但食落一啲都唔油膩喎。呢碟水蓮完全冇纖維嘅渣，口感清爽，裏邊仲保持到水分㗎。呢份黃金地瓜條，睇個樣好似炸完之後再拎去翻炸咁，但出奇地乾爽，完全唔油喎。每條地瓜都好夠香甜。山藥芋球就好似芋頭口味嘅地瓜球，咬落煙韌，仲帶少少芋頭嘅香氣，又真係幾好食。餐牌最後一頁全部都係飲品啊，真係估佢唔到。除咗一般嘅手搖之外，仲有好多養生茶。我哋都叫咗其中2壺，其中嘅水果茶真係真材實料，每一啖都飲到好濃郁嘅熱情果香。另外嘅桂花酸梅茶，酸味同桂花味都平衡得幾好，真係非常解膩。如果大家去台灣旅行，大飲大食之後都有啲滯，想食翻啲相對清淡又高質嘅嘢，我都真心推介呢間12月。今次叫嘅嘢基本上都冇中伏，全部都好有水準。喺台中西區行咗1個圈，喺度講埋我哋去機場前最後嘅一站，就係翻去行下民宿旁邊嘅大陸市場啦。呢個市場真係非常特別，佢係全台灣第一個開喺百貨公司入邊嘅傳統菜市場。行下我就俾一間賣台式滷味嘅鋪頭吸引住，職員好殷勤咁請我哋試食。我食完一嚿豆乾之後就決定買幾包翻香港啦。最正呢度嘅滷味係有做到真空包裝㗎，方便將啲滷味咁塞落個篋度啊，而且價錢都唔算太貴。店員知道我要搭飛機翻香港，仲好好咁揾咗2個冰袋俾我添。買到翻香港之後，屋企人都覺得超級好食，啲滷味味道好香又夠濃郁喎，重點唔會死鹹，所以都推介俾大家。如果去台中玩嘅話，回程一定要去大陸市場掃呢個真空包裝嘅滷味翻香港啊！下一集會帶大家去台中其他景點，首先會去到一間連續拎咗幾年米芝蓮推介嘅神級中菜。然後會帶大家去台中期間限定依家超爆紅嘅 AI 名畫互動展覽。嚟到台中梗係唔少得要去公園眼科啦，除咗買手信之外，仲可以食到好多口味嘅雪糕啊！另外仲會介紹我心目中覺得好好食嘅太陽餅同埋鳳梨酥，仲會參觀埋台中國家歌劇院。除咗個建築好靚之外，原來裏面都收埋咗啲驚喜喎。台中嘅燒肉店一直競爭都好大，今次我哋去咗其中一間。想知我哋今次食咗邊間？咁就一定要密切留意我下一條片啦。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訂閱咗我先，咁就保證唔會錯過之後精彩嘅影片啦。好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